第二個乞兒咧，我就喺灣仔條天橋見到佢嘅啫。可能你而家行過都會見到佢嘅。佢冇腳嘅，就咁趴咗喺條天橋度，兩隻手頂住。總之任何人行過佢身邊咧，佢就不停咁岌頭，又唔講，又係咁啦岌頭，係咁啦岌頭。咁我嗰日我行過，我就自然停低落嚟望一望佢。當然係會引起騷動咯，我停低落嚟。係好多人會想打我知。我好留意佢，我真係幫佢計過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喂，佢成1分鐘咧係噏成90嘢嘅喎，真係好快，咁樣，平均每秒鐘係1嘢半。我即刻又諗起啦，我哋而家成日提倡環保係咪？我哋講水力發電、風力發電，有冇人諗過頸力發電？我哋安嚿嘢喺條頸度，可能成個東九龍會着咗嘅喎。